喂，阿表，啊，我有個閨蜜啊，拍到20幾個男朋友啊，依家咩都唔使做啦，直接財富自由。唔係嘛，咁緊要位置？係啊，真噶，每年啲情人節啊、520啊，又手機啦，又金鏈啦，今年清明節仲緊要啊，直接存款買一台50之光，搞到我都唔想做工啦。唔通你都想學佢咁？梗係想噶，又有錢使，又有得爽，諗都開心。阿表，你諗多咗啦，你邊有人哋咁個命？你睇下人哋拍嗰啲，唔係焦種就黃種，唔係黃種就李種。你再睇下你拍嗰啲，唔係稀種就柒種，最唔係咧就孤寒種。你攞咩同人哋比啊？我唔係咁認為喎。咁你點認為啊？咁我萬一遇上個總裁呢？你冇聽講過咩？1000億總裁愛上絕經的我。你仲衰，無名無分，賺啲夾痛。哎我的媽！阿表，啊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冇做咩啊？你又想同隻狗發生感情嘛？唔係啦，你都傻傻地嘅真係。你千祈唔好同佢發生超友誼喎，咪到時你啲粉絲知道咗，你都唔知點收科喎。你傻我都未傻喎，你以為我會做啲咁嘅嘢咩？好出奇啊！你上次都唔好啲亂講，你快啲做嘢，做嘢。唔好意思啊，表唔小心講漏嘴啊。聽到冇啦？你冇聽佢亂講喎，剛才嗰啲都唔係事實啦。佢講嘅嘢實屬係造謠，係造謠。表啊？點你仲喺度㗎？我唔喺度，去邊度啊？去搵老婆咧。而家搵老婆仲有意思咩？無非都係拉過人哋拉過個手，攬過人哋攬過個腰，摸過人哋摸過個大髀，錫過人哋錫過個嘴。仲有一件仲離譜啊！你做翻一件人哋同其他人做過嘅事情，再同你做翻一次，有意思咩？冇意思都要搵噶，而家搵老婆咁難啊，有咩辦法啊？唔使急，阿表，我等佢喺出邊玩厭咗先，有佢哋嚟搵我，話唔定啊，到時佢喺出邊呃咗好多男人嘅錢，佢變咗富婆，咁我咪一步到位。表，你係咪入億咗啊？邊有入億啊表？喂，你手頭上有冇啲貨啊？冇。喂，結個婚或者嚟嘅都冇問題嘅咧。冇。啊，有細路仔冇5-6個細路仔都冇問題嘅啦喂。哇冇。你最唔得七到80啊喂，7到80，我都冇乜所謂嘅喂。屌閪啦！阿表，有冇紙巾啊喂？冇啊！阿表，搵啲嘢嚟名啦喂！你攞後邊啲護盒搞掂咪得咯？阿表，佢啲護盒會少一痕噶，幫我搵下其他嘢啦。你卡到啊？喂，哎！表，嗰碌啱啊！阿表，我碌書我點得啊？表嗰啲得嘛喂？嗱，阿表嗰啲點得啊？搵你粗少少得唔得？嗰度會損噶。阿表嗱，個碌啦，個碌啦。阿表個碌竹嚟嘅喎。咁你唔識撕開嘅咩？撕開名嘛。阿表你翻出唔好同人講喎啊！我攞過嚟解決啦。快到車！吓？開車啊！開車啊！大佬，我正啱買翻你個咩係好食開啊！點火啊！點火！吓？點火！快啲點火！我叫你點車火啊！送手殺！哦。大佬，你做乜走咗㗎？我冇走，係你自己撲落嚟，點你咁稀樹㗎你啊？手殺放喺邊你自己唔知㗎？踩離合。我唔知離合喺邊啊！叫你踩離合啊！我搵唔到離合啊！好，等我嚟。哦。喂，哎。我台車都自動擋，我邊有離合嘅啫？阿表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出去睇有冇垃圾執，執垃圾啦！你睇啲好多人踩垃圾啊！表嫂做唔做啊？
阿表嫂住上屋啊，你再搵佢傾傾偈咯。佢中意吔乜嘢噶？我買啲上去俾佢啊。佢冇乜嘢中意吔噶。水果啱唔啱啊？水果你買啲水果上去俾佢吔啦。啊，我冇錢喎。啊，你冇錢啊？啊，冇錢咪唔買咯，你再搵佢即係傾下偈得噶咧。唔買兩個人坐低喺度好齋個。你上去搵佢傾下偈啦，佢嗰兩日心情唔係幾好啊。我想買啲水果，買啲奶茶氹氹佢哇。咁你又話冇錢，你唔使買嘅咧，你上去同佢傾得噶咧。我問你攞錢買啊！我今日都冇堆錢咧。我氹你老婆知喎，肯定問你攞錢買嘅喎。你睇下一陣間出嚟嗰啲渣渣，你睇有冇水果？你快啲上去睇同佢傾傾先啊！我唔理，我喺問你攞錢。我真係冇錢咧。阿表咁攞呢個上去，唔知佢入唔入啊？不過係夠練嘅喎。啊，嗰個得㗎咧。我都係拉埋你一齊上去好啲喎，佢心情唔好，多一個人氹一氹佢啦。唔使啦，你翻去先啦，我自己翻去啦，自己翻去啦。撲佢個街，我越諗就越嬲。你睇我哋男人幾辛苦講，細嗰陣時咧就俾老豆老母管，等到我哋出去讀書咧就俾老師管。好啦，讀完書啦，出去打工啦，又俾老闆管。好唔容易捱到結婚啦，佢個臭街又俾老婆管，你哋啲狗係咪咁噶？啊，到咗死嗰陣時就冇你人理噶咯喎，啊，係咪咁噶？我睇到閪啦，你唔使走啦你啊，第日你都冇人理噶啦你啊！哎好點啊？喂，老闆娘啊，我想聽日請日假。你請假做乜閪啊？冇，我有個兄弟聽日準備離婚，我諗住翻去準備一下。人哋離婚關你閪事啊？冇，佢離婚咧，我諗住追佢老婆。我放你2日假啦，你好好準備下啦。老闆娘，你對我真係好嘅啫，咁你又唔使放我2日假嘅，放我1日假得噶啦。知我又準備離婚啦你。喂，恭喜你兩個新婚快樂，早生貴子。乜嘢新婚快樂啊？我今日當後會章啊，你係咪冇嗰啲啊？吓？當後會章啊？當後會章使唔使封利是噶？咁肯定要噶。你冇帶禮去嘛？吓？要嚟嘅咩？冇啊。冇帶禮仲想攞膠堆嚟？走！啊，真係咩人都有。